市祖庭之一嘅話，肯定就係有得食有得住嘅地方啦嚇。有得食有得住，其實佢另外一個講法就係話乜嘢呢？各地嘅信眾啊善眾過嚟，佢既然過到嚟嘅話，你係收唔收到人哋喺呢度長時間咁樣去參拜嘅話呢，你就要有一定嘅住宿條件，有一定嘅食飯條件餐食條件咁樣咯OK。跟住呢，就我哋到時去到嗰個國恩寺，亦都係好多嘅神佛法咁樣嘅嚇。原則上嘅話呢，我哋就唔好影相咯，唔好影相跟住呢，嗰個寺廟一般嚟講，所有嘅神佛法都係唔建議大家對住人哋個寺廟去影相嘅。有一個講法請神容易送神難跟住呢，就你嗰個寺廟可以影相，但係嗰個神佛就冇影相啦嗰啲神佛嗰啲，到時呢，我哋入到去參拜嘅時候呢，亦都係可以留意一下呢個事情跟住呢，仲有國恩寺有一個特色冇門檻嘅比較好因為呢，佢左邊一個行直門，右邊一個擔當門叫做我哋行得正企得正就叫做行直門然之後一個有做事有擔當就叫做擔當門。當然啦，我哋可以從中間嘅空門入去嘅，空門就係佛門一樣係空門跟住呢，就係去參拜跟住仲有一點呢，就係話冇門檻第一個冇門檻，但係其他之後依山而建有遮嘅可以帶下遮，因為呢頭先見到落咗少少雨，都唔知係咪博羅伊嘅影響